著名心理學家弗洛伊德認為夢咧係壓抑嘅象徵表現，即係你平時有好多做嘢啊，好多壓力啊，咁咧就發夢嗰時咧就處理咗你啲情緒，咁咧就好多時你覺得係相反嘅，但係未必一定。咁好多時因為你喺現實世界裏邊你得唔到一啲嘢，有啲慾望你得唔到，咁你喺夢嗰度咧你就得到啊。例如你好怕一個人，但係可能喺夢裏邊咧你愛上咗佢喎，咁你喺現實咧係失敗嘅，咁但係就喺夢裏邊咧你係成功嘅喎。呢個咧就因為個情緒咧喺夢裏邊咧，佢要同你調節。榮格就咁講，榮格另外一個心理學家，佢話即係佢認為夢咧係意識同潛意識嘅對話。咁即係你平時咧，你日常所見到嘅嘢，咁你有思想㗎嘛？咁你就諗做好唔做好啊？去邊度啊？有個 planning 啊乜嘢？所有呢啲咁樣嘅記憶咧，喺夢裏邊嗰陣時候咧，個潛意識咧就同嗰個意識係對話嘅。有啲嘢咧就即係藏咗喺好心底裏邊，你冇法子解決嘅。咁但係日子耐，咁你可能又忘記咗，但係始終都係喺嗰個心底裏邊啊，嗰個叫潛意識。咁咧佢係兩邊喺度對話。現代心理現代嘅科學解釋嘅夢咧就係一種壓抑，嗰種壓抑咧你得到舒緩，咁咧就喺夢裏邊咧就得到一個解決。咁好多時咧有啲個夢咧發得好得人驚嘅，即係哎呀好唔開心啊啲嘢啦。但係你唔使驚，因為唔開心嗰啲嘢咧，你接受咗佢之後，咁你就舒暢咗啦。千祈唔好發夢發到一啲即係好唔開心啊，咁咧你就即係個心裏邊咧就唔舒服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佢想表現咧係平衡翻你嗰個心理，所以要好好咁樣享受下呢一種咁樣嘅內裏嘅心理裏邊內裏嘅調和。咁咧你自然咧生活咧就比較開心啲啦。唔好嘅好嘅，唔好嘅係一個教訓。咁咧你就接受咗佢，咁你咪好坦然咁樣就過生活咯。即係冇咩心裏嘅包袱啊，係咪啊？你試下欣賞下你嘅夢啊！